我哋固鎖咧就會用到騎士堡壘嘅固鎖啦。頭先唔好意思，語氣重咗，話佢冇乜用啦。大家好啊！我哋今日嚟開呢一隻騎士堡壘嘅，呢個係我哋喺 Flash 度少數有出 post 話俾大家聽，我哋買到原價喺呢個將軍澳樂安。係啊，近期真係大貨啊呢隻。咁咧特登要買呢一隻嘅原因係因為之前應該有條片大家有印象嘅話，我哋開咗隻腕龍鞭打，我哋就想同呢個腕龍鞭打組合成呢個騎士鞭打。而家最新喺 Flash 上面好 hit 一個 T0嘅組合。咁不過我冇嗰個好似係叫咩 N 族定 H 族啊，咁所以我會照用翻去呢個 UN 族啦，呢個換腕龍嗰個啦，跟住徽章同埋下邊嚿鐵就照用翻騎士呢嚿。Anyway， 我哋拆咗呢一隻先。好，咁啊睇到呢個主要嘅配件，先睇咗佢嘅上蓋先啦。哇，其實呢隻都幾聚手，唔怪之啲人推嚟打呢個防守反擊。跟住就去個固鎖，呢個固鎖咧，係唔係啲咩勁嘢嚟嘅，所以略過。就係呢個 UN 族啊，係咪？應該係同張圖好似有少少唔同，不過算啦。係啦，咁見到呢個就係一個呢啲尖頭嗰啲咧，都係一啲防禦型嘅軸心啦。咁我哋就組裝埋一齊先。原價陀螺就是爽啊！就係咁，我哋呢隻騎士堡壘咧就組裝完畢啦。咁啊喺將佢轉化成一隻騎士鞭打之前咧，我哋就先發射一下佢先。好，呢個騎士堡壘第一次發射啊！好似都係比較適合一個中速嘅發射，唔好扯得太後。如果唔係，佢就會有少少失控。好，咁啊，揾隻捱打專員出嚟玩下啦，呢個時候。好，捱打專員先 3、2、1 go。好，到騎士堡壘。Wanna get it gone, give me the experience. Make me a believer like a feature at the cinema. Then we gotta keep it all the secret like the Pentagon. All these people times, people asking me what we've been on. 果然你呢個個重量，即導致咧佢後期嘅就算轉速唔係好高咧，呢個位撞落去啲稍微輕身少少嘅都好有嗰種衝擊力。好，我哋今次調轉騎士堡壘行先。3、2、1。They just wishing they could watch it glow, watch it go through the fire like the Shaka song, or was it yeah? Either way, she gon' play the PlayStation, I'll play the Xbox. Good gracious！ 你咁樣遲緊就奸啲喎，好計。Anyway， 咁啊。呢個都唔重要，等我哋將佢改裝成我哋想要嘅樣先。好，我哋嚟組裝呢一個騎士鞭打平民戰神啦。咁首先你要有一隻腕龍鞭打啦 ，which 已經俾我拆到散晒啦，喺呢度。咁我哋要腕龍鞭打嘅呢個部件，係啦。咁我哋要騎士個徽章啦。唔知啲人好似中意用佢個徽章多過用腕龍嗰個。其實我覺得個重量差唔係話太多，係咪咧？我自己覺得差唔多咯，係啦，咁啊，根據個人喜好啦，嗰個色上邊，但係呢個好似稍微厚少少。Anyway， 咁跟住咧，我哋需要我哋需要騎士堡壘嘅去呢嚿，
係啊，咁啊形成一個咁樣嘅組合。咁咧，另外咧下邊嗰個咧，我哋就要用到碗龍邊打嘅呢一個。係啦，咁我哋嘅黃金漢堡包就係咁樣組成。好，咁我見到已經係大嚿㗎啦。咁另外咧，我哋固鎖咧就會用到騎士堡壘嘅固鎖啦。頭先唔好意思，語氣重咗話佢冇乜用啦。點知我再睇翻個攻略，頂原來係用佢，係啦。咁啊，成件事黃撳撳係非常好嘅。呢個芝士漢堡包雖然有塊生菜，真係要咁嘅。咁最後咧，我會用翻呢個騎士堡壘嘅一個啦。咁如果你有 H 軸嘅話咧，即係子彈飛走嗰隻咧，係更加好嘅啲人話，但係冇嘅就唯有咁啦。咁呢個就係我哋嘅騎士邊打芝士漢堡包，再埋呢個騎士就係呢個滿城盡帶黃金甲嘅 feel。咁當然啦，我哋即刻攞翻呢個點講啊？我已經唔記得咗，我頭先叫緊佢呢個做咩？是但啦，你而家暫時嘅愛好叫做沙包 ，OK。好，等我哋嘅沙包。捱打專員啊，係啊，捱打專員啊，我就係記得佢。係啊，係有個 term。哇！我哋見到漢堡包已經係俾捱打專員打一個圈㗎，黐線，成個有超大嚿。Grateful it made me say thank you, thank you, thank you, yeah. I swear she drives me crazy, think my brain is full. 好似係真係有少少舒適，但係呢個我覺得佢係有做到令 compare 就咁騎士堡壘嘅話，或者就咁 compare 碗龍邊打係已經再持久咗，即係成件事再穩定咗，因為佢嘅重心再向外咧，再轉得耐咗。今次我哋試下呢個防線嚟到喎 ，3、2、1，打專業。哦。Just can't shake it like delirium. When I get this faded, your body I just can't shake it. 轉得有啲唔係好穩喎，會唔會需持久啊？贏我馬鼻就係咁啊！呢個就係我買呢個騎士堡壘想要做到嘅效果，就係要呢一隻非常好。佢已經自動即係點話當選咗為我如果真係出去打比賽3隻咧嘅其中一個選手啊，就係咁啊！咁啊，今日呢條片就嚟到呢度啊！記得 like、share、subscribe 我哋 channel，follow 我哋 IG 係啦。我哋呢條片唔抽獎啦，係啦。抽陀螺嘅話再後啲先啦。咁啊，大家記得睇翻之前嗰2個抽卡包嘅片啦。